好啦，今日返嚟呢度咧，而家咧啲電咧就做好晒啦，係啦，見到咧啲燈咧都已經着晒噶啦，係啦，咁啊，車代表住咧已經係駁晒個電箱啦，係啦啲電，咁啊今日嚟到咧就係咧朝頭早咧就上咗啲窗啦，跟住咧就開始換窗啦，係啦。呢啲咧就係舊嘅窗拆出嚟嗰啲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就攞啲膠包住呢啲咧，都係新嘅窗嘅，係啦。咁啊睇下啦，今日兩個人做，咁啊呢度就已經係做好咗噶啦，係啦。咁啊攞木籤咧攝俾佢啦，度好個平水企水啦，跟住之後咧出面咧就會咧用泥咧就會打斜咁樣咧塞泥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點解要打斜咧？因為呢度咧就方便過之後咧去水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啊等啲泥乾咗咧就可以游個防水嘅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就係一個窗啦，即係個廳嘅窗啦。咁啊因為可能會望到對面啦，所以呢度即係磨砂玻璃嘅，係啦。咁啊然之後咧嗰邊呢度咧就都裝咗噶啦，呢隻咧就未塞泥嘅，係啦，塞唔切啊，今日就係啦。呢度咧就暫時咧就度好晒個平水汽水啦，佢攞木籤攝住佢先啦，係啦，跟住固定咗個位置啦，咁之後翻嚟咧就可以咧塞泥噶啦，係啦，咁啊見到呢啲咧就爛溶溶噶啦，因為就原本拆嘅出嚟嘅時候咧就拆到爛晒。咁之後咧就會塞翻嚟啦，跟住出面咧又係會斜斜啲咁樣啦，做翻啦，咁啊入邊咧就會批翻灰啦，咁啊就油翻油咁樣咯，係啦。咁至於咧呢隻咧就啱啱就拆咗，咁但係就唔夠時間做啦，今日就咁所以咧就擺住喺度先。咁啊因為驚落雨啦，咁啊呢度咧就比較係貼着出面啦，咁所以咧就裝晒啲即係裝嗰啲布咧，攞啲泥頭袋咧當冚一冚佢咯，費事落大雨話咧啲嘢咧啲水咧飆晒入嚟，係啦，咁樣。咁啊呢度就今日就做咗咁多噶啦，做咗4隻啦，係啦。咁啊嗰邊一隻完成啦，呢隻就上咗啦，爭出嚟啦。咁呢隻又拆晒噶啦，係啦。因為呢啲咧就你見到咧佢係比較難拆嘅，因為呢度應該係原裝嘅，佢係種落去嘅啲鋁窗就唔係收螺絲嘅，咁所以咧就成個咧要撬起晒啲鐵咧先甩到個舊嘅鋁窗框出嚟，係啊，咁啊。呢啲咧就係拆出嚟嘅窗啦，咁擺晒呢度先啦，揼好晒先啦，之後就一次過掉咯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